奧斯卡轉個彎就到啦。當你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呢，好大機會已經塵埃落定添。咁接落嚟連續2集影評呢，我都會揀 Oscar 提名嘅戲嚟 cover 嘅。咁今日講呢套戲呢，係繼罪人們同埋一戰再戰之外呢，同樣呼聲好高嘅作品。佢已經喺金球獎同埋 BAFTA 度咧攞咗唔錯嘅成績噶啦。但佢係咪真係夠料走上奧斯卡嘅大舞台角逐最佳電影呢？講緊嘅就係趙婷嘅新戲《哈姆尼特》啦。佢5年前呢，就憑住《浪跡天下》已經攞咗 Oscar 嘅最佳電影同埋最佳導演獎噶啦。老實講呢，嗰套呢，我就唔係太識得欣賞嘅。之後嗰套《永恆族》又出晒事。咁今次呢套文學味極之重嘅新作，大家又欣賞成點呢？即係莎士比亞嗰啲係啊！師傅果然好嘢，比那你都食。大家好，我係 Rona。如果你第一次睇我嘅影評嘅話呢，輕輕喺度介紹下個頻道先。我哋暫時每個禮拜6都會更新一集影評，禮拜1或者禮拜2會更新一集劇評嘅。如果你對呢啲內容有興趣嘅話呢，歡迎你訂閱我，咪撳埋個鐘仔。咁如果你聽完呢集影評都覺得 OK 嘅話，希望你可以撳埋個 like 同埋介紹俾你身邊中意電影嘅朋友啦。故事背景呢，講述16世紀嘅英國，一個貧苦少年 Will 靠住做拉丁文老師做兼職打工嚟幫屋企還錢。有一日呢，佢遇到一個森林系嘅神秘少女 Agnes。Will 俾佢嘅野性同埋氣質深深咁吸引，咁兩個人呢就好快咁打得火熱，而且喺屋企人反對嘅情況之下呢，好快就結埋婚，先後生咗一個女同埋一對龍鳳胎。但係好景不常，仔仔 Hamlet 喺11歲嘅時候死於瘟疫。咁究竟呢一家人係點樣可以喺咁沉重嘅打擊之下克服傷痛呢？咁今次呢度《哈姆尼特》呢，係以莎士比亞著名嘅文學劇本改編嘅同名小說再改編作為基礎嘅故事。咁喺改編再改編嘅重重洗禮之下呢，大家就唔好太執着個故事有幾貼近正史啦。況且關於莎士比亞嘅私人生活呢，其實官方嘅記載亦都唔多。咁就咁睇落 Hamlet 個故事框框呢，似乎都同官方嘅資料呢係吻合嘅。先講下個電影觀感先，成套戲呢充滿咗好濃厚嘅 art house 電影感，好多空鏡啊，好多好靜態嘅 moments。綠油油嘅樹林俾風吹過時候發出嚟嘅聲音呢，就好似散發住一種靈性。成套戲無論係室內或者室外嘅氣氛都好啊，大部分都係用自然光嘅。雖然喺觀感上呢都幾自然幾 dramatic， 特別係一啲只靠燭光嚟特寫角色嘅對話嘅場口啦，但係有時咧就真係太黑啦，睇到對眼咧都幾唔舒服嘅。特別一提咧就係結尾嗰幕咧，唔知大家有冇聽到一首好熟嘅背景音樂？呢首歌咧就叫做 On the Nature of Daylight， 佢分別咧就喺好多唔同嘅電影度出現過嘅，例如 The Arrival、Shutter Island、Stranger Than Fiction， 甚至乎 The Last of Us 等等。好聽啲咧就話呢隻歌係萬能 key， 難聽啲咧就可以話呢首歌俾人用到爛晒。而以趙大道嚟講咧，呢下我覺得有啲估唔到嘅。至於今次呢個以莎士比亞嘅作品而啟發嘅故事咧，我心諗應該會講好多關於佢點樣將喪子之痛轉化成 Hamlet 嘅創作靈感啦。但係原來咧呢個係我一廂情願嘅諗法嚟嘅。套戲大部分嘅劇情咧都係由佢老婆 Agnes 或者跟翻佢嘅戲入邊嘅毒販 Ernest 嘅 POV 出發嘅。而莎士比亞嘅角色咧比較多似係一個 background 嘅 character， 而且仲要係套戲好後期咧先知道原來呢一個男主角咧就係莎士比亞本人。呢下老實講咧有少少奇怪嘅。不過以趙婷作為新一代女性導演嘅作風嚟講咧，稍為重女輕男少少咧都係預期之內嘅。演員方面咧就近乎個個都係 Oscar 級數啦，而趙婷導演咧都好識得用呢個優勢嚟俾大家見到佢哋嘅演出，就咁就將個鏡頭對到正啲演員，由得佢哋發揮。一個 long shot 剪都唔使剪，嗰啲劇力咧都已經爆晒出嚟。飾演 Ernest 嘅愛爾蘭實力派演員 Jessie Buckley 咧，佢嘅演出絕對係對得住佢今年最佳女主角嘅提名嘅。佢嗰一幕我諗睇過朋友都知邊一幕噶啦，嗰下傷心欲絕嘅咆哮呼喊啊，佢嗰種 raw emotion 咧，直頭有一種令人唞唔到氣嘅感覺。而就係單單呢一下咧，我覺得已經可以直接頒個獎俾佢啦。另外就係佢嘅角色設定咧，可以話係一個女巫嚟嘅。佢嘅動靜同埋語氣咧，都帶點怪嚟怪氣嘅感覺。而最神奇咧就係佢嘅感知能力，可以感受到大自然啦，又有少少預知能力。佢會喺個樹窿度瞓覺啦，連生第一胎嗰陣咧，佢都要走翻去棵樹度生嘅。咁呢種咁神化嘅特質咧，係好好睇嘅。但係後半咧就慢慢睇唔到啦。另外飾演莎士比亞嘅 Paul Mescal 咧，同樣都係愛爾蘭實力派演員。佢雖然就冇 Ernest 咁多 screen time，但係喺角色框架入邊咧，佢都係做得好好。特別有一幕佢翻到屋企飲醉酒嗰幕，嗰下好長嘅 long shot 對話咧，同埋結尾一幕佢喺後台望住 Ernest 嗰啲眼神咧，都係好好睇嘅。講多兩個演員先，分別就係 Noah Jupe 同埋 Jacoby Jupe。Jacoby Jupe 咧就係飾演 Hamlet 嗰個小朋友啦，佢真係做得好好嘅。有兩個超有實力嘅演員做父母咧，佢都完全係冇比下佢。佢同佢孖生妹妹喺病床度攬住嗰幕咧，真係好虐心咯。咁仲有好多好精彩嘅演出咧，都係做得令人好深刻，亦都睇得好唔舒服嘅。咁睇咗個朋友咧都知道邊一幕噶啦。另外 Noah Jupe 飾演嘅就係最後舞台版嘅 Hamlet 嗰個演員，佢同 Jacoby Jupe 咧係真實嘅親生兄弟嚟嘅。細佬演唔到嘅舞台劇就由戲外嘅哥哥接棒，呢個安排咧都有種稍稍令人釋懷嘅感覺嘅。咁佢亦都係做得相當之好嘅。咁一陣再講得少少。喺講個結尾之前呢，我想講下套戲嘅問題先。咁
可能會涉及到劇情嘅細節嘅，不過又唔算劇透嘅。咁想避開嘅朋友呢，就可以停咗先，準備好就嚟啦。成套戲呢，太依賴演員嘅演技啦，我一路睇一路就有個諗法，就係如果唔係呢幾個演員做得咁好，呢套戲仲睇唔睇得落呢？嗱，有呢個諗法呢，絕對唔係 good sign 嚟嘅。如果你拍出嚟個故事係感動到我嘅話，我嘅着眼點就唔會放咁重喺演員度嘅。打一個比喻咁，好多年前嗰套 Marley and Me 呢，我都係喊到仆街嘅，但係我又冇覺得 Owen Wilson 做得特別好啊。幾年前嗰套年少日記呢，我都係喊到七彩嘅，甚至乎有唔少迪士尼嘅戲呢都整喊過我。簡單嚟講呢，就係我都幾易喊嘅，但係呢套戲呢，我直頭係嘗試配合埋套戲，做埋個想喊嘅表情出嚟，差啲要滴埋眼藥水，但係啲眼淚呢都係冇辦法流出嚟嘅。明明套戲關於個仔病死咗，好慘好慘咁，我作為爸爸竟然冇乜感覺，唔通係我冷血？咁以下呢，就會繼續講下套戲感動唔到我嘅原因啦。前半用咗好多時間先到戲肉啊，喺 trailer 或者套戲嘅簡介呢，都有提過呢個係關於傷痛同埋復原嘅故事嚟嘅，但係用咗超過1個鐘先講到開始傷痛嗰個位。我明你係想 build up 緊一個兩個人由相愛到結果到經歷苦難嘅一個旅程，咁不如你由兩個人出世開始講起啊，使唔使咁早起步呢？而且佢仲要係慢慢講下 Will 點樣同屋企人不和 ，Ernest 點樣同哥哥講 Will 啲嘢，呢啲嘢咧都係不知不覺咁draw走咗我啲 attention span 嘅。而喺經歷喪子之痛之後呢，劇情又變得有點碎片化同埋單向 ，Ernest 變成怨婦，成日怨 Will 走咗去，咁當然 Will 都係唔抵幫嘅，竟然喺發生咁大件事之後呢，仲夠膽死話走咗去，近乎係差唔多拋棄咗個家庭咁滯。但係之後嘅劇情呢，有冇好好咁交代佢係點樣走出傷痛，而創作出 Hamlet 呢個 stage play 嘅？因為劇情呢都仲係 focus 好多喺 Ernest 度，而中間呢又冇乜情節交代佢哋經歷哀傷嘅階段。頭先提到關於套戲嘅一啲空鏡同埋靜態嘅元素呢，呢個呢可能係一個雙刃劍嘅情況。而啲元素呢本身都有佢嘅鑑賞性嘅，但係如果你個故事嘅部分處理得唔好呢，呢啲元素咧就會變得好堆砌，有點 style over substance 嘅感覺。難聽啲講就係做作啦，或者會俾人覺得你有衝獎之嫌嘅。好啦，踩咗咁多腳啦，係時候讚翻啦。結尾一幕呢係好睇嘅，佢用咗一個新嘅角色嚟擔起一個咁重要嘅思維，上演一幕感人肺腑嘅舞台劇。呢個安排係大膽，但係又 work 喎，佢又真係做得好好睇。雖然舞台劇嘅台詞呢，我全部都聽得明，但係就係唔識解。但係憑住幾個角色嘅眼神交流呢，都加翻唔少嘅感動分嘅。之後女主角同觀眾一齊向台上嘅主角 Hamlet 伸出手，然後佢由原本做緊戲嗰個樣，慢慢變成真係感動，真係流出真眼淚嗰下呢，係真心正。最後嗰個 top shot 影住觀眾伸走向 Hamlet 嘅遺體，呢個 shot 又係超級靚。呢個 ending 呢，我都覺得幫套戲 redeem 翻唔少分嘅。總括嚟講呢套戲我會俾3.7分，係好睇嘅，無論係畫面同埋聲音呢，都做到好沉浸嘅效果，演員個個做到上晒身咁，仔仔病死一幕呢，同埋最後嗰個舞台劇都好好睇，可惜劇情太累贅，角色嘅戲份呢有啲失衡，加上全程文言文嘅對白呢，令到套戲嘅觀賞門檻呢有啲高。好嘢，英國啦，比娜你問我啊，假如你係中意英國文學或者對莎士比亞相關嘅故事有興趣嘅話，咁我都會推介你睇呢套戲嘅。唔係嘅話，或者等佢上 streaming 睇都 OK 嘅。你哋又睇咗未呢？覺得好唔好睇呢？女主角係咪有力攞獎呢？留言分享下啦。今集嚟到呢度，下個禮拜見，拜拜。